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阿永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因為上個月比較忙，就冇時間拍視頻。首先嘅話，都係感謝好多粉絲加我微信過嚟諮詢嗰啲電子產品，仲有好多追問有冇新品。今期嘅話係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近期嗰啲新品俾大家睇下咯。咁呢期嘅話，大家可以睇下，私信可以睇下，我哋係部分新品喺呢度。今期嘅話會同大家詳細介紹下我哋啲重品。係啦，好啦，咁好多人話係要玩嗰個無線充電器，咁我哋有噶呢隻無線充電器嘅話，佢係帶一條線，佢呢條線係可以伸縮的。然之後可以咁樣收埋入去，佢配一個65W嗰個快充頭嚟嘅。呢個設備嘅話可以無線充，呢度可以充手機，同埋呢度手錶、耳機，同埋呢度可以插3條線。3條線嘅話可以2條 Type-C 都係快充，同埋一個 USB。如果你出門旅遊嘅話，你可以唔使帶咁多充電器啊。佢呢隻6合1嘅。比如話你依家熱天啊，有嗰啲風扇仔啊，或者係充電寶啊，你呢2條線就可以用到啊。呢個係磁吸嗰個手機啊，就好方便咯。呢個咁你收埋起嚟都唔帶，但係個行李箱嗰邊都唔會話浸行李嗰啲行李。呢隻我哋依家賣得好好方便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過嚟揾阿永買哦。呢條線我演示下俾大家睇下，好方便啊！佢係可以收埋入去嘅。然之後，如果有啲人覺得佢未必要充咁多，咁呢隻有3合1，呢個有3隻顏色同埋橙色同埋黑色，呢個都係無線充嚟嘅。係呢個佢入邊都係有配一條線俾到大家，都係呢度去充手機、耳機啊、手錶啊，3個設備同時一齊充咯。佢都係無線磁吸充噶。呢個就係我哋依家新版無線充咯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啦，我依家擺咁多喇叭同埋頭戴耳機同埋運動式耳機咯。呢啲運動式耳機啊，都係今期要同大家介紹個新品喎。我哋呢個新品嘅包裝盒都係好靚嘅喎，黑個主題嘅話係黑色配埋黃色。呢個係品牌嚟嘅，用維呢個品牌嚟嘅，係香港品牌嚟嘅，深圳生產，但係佢個公司係香港註冊嘅。呢隻牌子嗰個喇叭、頭戴式耳機啊，同埋耳機啊，做得好，音質嗰啲都好靚，然之後性價比都好高個。華強北嘅話都係有品牌嘢去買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咁呢隻耳機嘅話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係運動式嗰個骨傳導耳機，係咁樣戴嘅，係咁樣噶。大家可以睇下，佢呢個連藍牙，佢音質嘅話係非常之靚嘅呢隻。佢收埋起嚟都方便。如果你唔戴嘅話，係咁樣掛喺個脖頸度，佢唔會話好緊或者係唔舒服嘅，好輕身嘅呢隻。佢音質好靚，然之後入耳式嘅，佢係有降噪嘅。呢個係我哋新品之一嚟嘅。仲有呢啲跑步嗰啲都係運動耳機，呢啲佢呢2粒都可以磁吸噶。你收埋起嚟嘅話都係好方便咁樣嘅運動耳機咯。比如話有啲人係中意去爬山或者係踩單車、健身房嗰度跑步嗰啲，玩嗰啲耳機，呢啲音質都好靚嘅喎。仲有呢隻嘅話係可以同大家你去睇下，呢隻嘅話係可以插內存卡嘅喎。係呢隻，佢係有一隻係可以插埋內存卡嘅，你可以單嗰啲 MP3啊嗰啲去用咯。佢哋有一隻係可以插到內存卡嘅。呢啲就係依家我啲新款嗰啲運動式耳機，我哋仲不斷有嗰啲新款可以俾到大家睇下。咁好啦，頭戴式耳機除咗我哋之前拍過，我哋有 iPhone 啊、索尼啊、華強北嗰啲啊，我哋依家仲有呢啲品牌嘅，呢隻都好靚喎，2個顏色，你可以俾大家睇下。佢呢個戴上去降噪效果係非常之好嘅，呢隻佢比 iPhone 嗰啲就更加輕身舒服啲咯。佢個款式都係好靚嘅，呢個係星空色，仲有一隻係黑色。呢個大細嘅話都係可以調嘅，呢個質感各方面嘅話係非常之靚。呢個顏色都係頭戴式耳機嚟嘅，都係配我哋差唔多呢啲包裝噶。仲有呢隻
呢隻音質都好好嘅，然之後呢啲性價比都好高嘅，電池又襟用，可以睇下。如果要細啲嘅話，輕便啲嘅話，可以睇下呢隻，都係新款嚟嘅。呢啲都係有降噪效果嘅呢啲頭戴式耳機，非常之靚，係啦，性價比都好高，都係呢啲盒嚟嘅。如果係自己用或者係節日送人嘅話，都係非常之靚，因為呢啲係牌子噶嘛，你就唔驚話我買嗰啲華強北嗰啲去送俾大家會冇面子啊，唔會噶，呢啲係正版噶，可以全部都查詢到噶。佢呢個都係牌子嚟噶，官網賣都係好貴，如果揾我買係有折扣噶。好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嘅話係電競耳機，就係遊戲耳機咯，佢有帶麥嘅呢隻。有好多粉絲朋友話係要玩嗰個電競耳機，係佢係咁噶，可以睇下佢呢個遊戲耳機嚟嘅。呢隻我就冇拆出嚟啦。如果有粉絲朋友要玩遊戲耳機，都可以話我，呢啲性價比都好高嘅。好啦，咁同大家介紹下呢啲喇叭。呢個喇叭嘅話係防水嘅喎，佢有紅色同埋黑色，佢可以戶外防水的。然之後電池係好襟用嘅，呢隻係31W 瓦，音質嗰啲係非常之靚。因為 YouTube 呢個平台嘅話，如果我播嗰啲音樂嘅話，喇叭嘅話佢會限流，它會有版權，就唔同大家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可以過嚟當下玩我，或者係加我微信，然之後都可以幫你哋寄去香港嘅呢啲產品。呢個有係可以防水嘅戶外音箱，都是便攜式的。係可以有條繩可以掛住，或者係直接拎住。呢個顏色係非常之靚，紅色，佢個紅色係暗紅色嚟嘅。呢個顏色係非常之鮮亮。仲有一隻呢隻係有燈嘅。呢個牌子嗰啲喇叭音質係非常非常之靚嘅，我可以開俾大家睇下。係啦，佢呢啲燈係好多個顏色可以變色噶，可以俾到吓，有好多個顏色嘅氛圍燈。呢啲電池都係好襟用嘅，呢個牌子嗰啲電池對機時間係非常之長嘅，然之後性價比都好高嘅，一張多啲增甜。呢個喇叭嘅話，佢係電池電量嘅話都係比較襟噶，續航時間嘅話都係有7-8個鐘嘅，手感各方面啊音質啊都好靚嘅，可以建議大家過嚟試聽下嗰啲音質。仲有呢隻就係冇燈嘅咯。呢個都係可以掛喺你個自行車或者係包包啊，中意運動啊，或者係擺喺屋企嘅話，佢呢個燈嘅話係上邊呢度都係有燈嘅，係咁樣開機，佢呢度都係有燈嘅。呢啲質感方面嘅話都係唔會比嗰啲 JBL 差嘅。佢呢個牌子嗰啲音質真係好靚嘅，大家可以試下，畢竟佢係一隻牌子噶嘛。咁今期嘅話啲新版就同大家介紹一小部分咯，我哋仲有好多，每日都會更新新版噶，可以加我微信或者係過嚟當下揾我。咁呢期視頻嘅話就拍到呢度啦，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拜拜，下期見啦，拜拜拜拜拜拜。电梯上来，这里工业大厦也可以上，右边上面是通的，这里电梯上来的左手边，这条通道，左手边再转右手边，这里就到了，中间这里可以看。平力智能窗带 2A39， 认准这里也是属于工业跟经济的连廊，就这里。如果在经济上来是手扶电梯的背后，也容易找到，都是2楼啊，认准 2A39。